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堅持開封。咁今次咧，我就會同大家開封呢一個嘅毒魔終極一武嘅 Blue 咁啊，照舊啦。之前買咗第一、第二嘅鐵盒版啦，咁梗係而家都係去到第三部啦，係啦，咁啊都係買翻鐵盒版嘅，係啦。咁啊而家事不宜遲，睇下隻碟未開封之前嗰個樣啦。咁啊，首先咧隻碟正面就係咁噶啦吓，咁上面咧呢一度咧有啲例牌嘢啦，咁但係咧就唔係用一個嘅嗰啲黑色咁樣嘅，係啦，即係平時係黑色銀色咁樣，即係話俾人哋聽係 4K 碟同埋 Blu-ray 碟咁噶嘛。咁佢呢一個咧就係用咗即係用翻呢個鐵盒嘅設計咧嗰啲咁樣，咁所以就會延伸咗咁樣啦，係啦。咁但係呢度有少少穿崩啦，即係對唔正啦。咁但係就我覺得呢啲係小問題嚟嘅啫，係啦。咁啊，同埋下面咧呢度咧都係佢唔係就咁笠上面啦，佢係下面都係有套住咁樣啦。咁啊，所以咧就即係同呢一個即係同本身個鐵盒咧係想做到一個連接感咁嘅，係啦。咁但係就連接得嚟咧，就因為佢對唔正咁樣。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呢啲小事嚟嘅啫咁樣。咁啊，有阿 Tom Hardy 個名啦，跟住同埋咧就係寫住Venom The Last Dance 咁樣啦。咁啊鐵盒版咁樣啦，話俾人哋聽咁樣，即係有啲字咁樣咯。今次就咁啊呢一度咧就有個中文標貼啦，咁啊寫咗 4K UHD 加 BD 雙碟鐵盒裝咁啦。毒魔終極一武，咁啊佢個毒魔咧就其實都唔係求其整嘅，即係都有設計過咁啦，係啦。咁啊2級 B 啦，咁啊 Sony 嘅碟就係由 Mentalab 出噶啦。咁啊正面就係咁啦，平時我好少睇嘅就係頭頂啦吓，即係其實通常頭頂咧都會有個英文標題咁樣嘅，咁啊側邊英文 logo 啦，跟住同埋咧就有 Sony 嘅 logo 咁啦。咁啊後面咧就係有隻嗰啲專係食共身體嘅怪獸啦，係啦。咁啊同埋有毒魔喺度啦，跟住咧就輕輕咧有兩幅劇照咁樣啦吓，跟住就係喺劇照下面咧就有啲簡介咁樣啦。跟住呢度下面就係話俾人哋聽咧有啲咩嘅 bonus 啊，即係嗰啲特別收錄嘅嘢咁樣啦。跟住都係例牌嘢啦，跟住就係都係照舊啦吓。咁啊呢度下邊咧就話俾人哋聽咧語言有邊啲，字幕有邊啲咁樣啦。咁樣呢套嘢咧就係109分鐘啦。跟住下邊呢啲就係嗰啲製作單位咁樣啦吓。咁啊全驅碼。咁啊隻碟未開封之前咧就係咁噶啦。咁啊而家就開咗佢嚟睇下先。好啦，咁啊話咁快咧我就開咗隻碟啦。咁啊就呢度係好抵讚啦，即係我係寧願咧你呢啲咧。就算咧佢係黑白咧，其實都即係點講啊？我覺得佢就算黑白色咧，即係唔係而家咁樣咧做咗個圖案咁樣啦，其實都 OK 嘅嚇，即係就咁笠住咧，我覺得就得㗎啦，係啊，即係你講到俾人聽咪得咯，係咪先？唔使話咩黐鋪貼嗰啲咧，真係好乞人憎。咁呢度就 good，very good，真係值得一讚。咁啊，而家拆晒包裝咁啦，咁其實個鐵盒真係幾靚嘅，我自己覺得係啦。咁佢咧就呢個鐵盒咧就冇特別一啲嘅字咁樣啦，即係純粹係一個一個圖像咁樣咯，係啦，即係唔會話有啲即係有啲鐵盒會有啲字噶嘛，咁佢呢個咧就冇嘅。咁啊佢呢個鐵盒咧就唔係鞋面嚟嘅，係啦，即係一個滑面咁樣啦。咁啊但係咧俾光照到咧，我自己覺得啦都係幾靚嘅，係啦個感覺。咁啊呢一幅圖咧就其實係應該係阿毒魔就俾人炸啦咁樣啦，即係要同阿 Eddie 係啦，即係分離咁樣嘅感覺咯。佢呢一幅圖嘅 feel 俾人哋嘅感覺。咁啊其實呢套嘢咧。我就攞翻嚟都一段時間㗎啦，咁但係咧就未得閒開，咁啊而家先得閒開啦，係啦。咁啊即係純粹做翻一個記錄咁啦。咁啊側邊啦，俾大家睇多次啦。係啦，咁呢邊咧後面係完全冇嘢㗎，純粹係一個火光咁樣咯。咁啊大嗰啲設計就係咁啦。咁啊而家打開佢睇下先。咁裏面咧犀利啦，係一個哇〜裏面係畫，應該係畫個裏面 OK 喎。咁啊有兩隻碟啦。咁啊呢隻就 4K 碟啦吓，即係唔係黑底白字，係一隻彩碟。咁我自己幾喜歡嘅係啦，即係同埋都呢個係應該係有設計過咁啦，4K 碟咁樣，即係唔係求其 cap 一個嘅電影嘅圖咁樣係啦。咁呢個 4K 碟幾靚嘅係啦。咁樣呢隻就係 Blu-ray 碟啦，咁就係一個嘅應該係劇照咁樣 cap 出嚟咯。咁所以咧，其實留心啲睇咧，會有少少，即係睇實物咧係有少少，我唔知係特技問題定係點啦，即係有少少蒙嘅係啦，啲字冇問題，但係幅圖咧其實有啲咁多蒙蒙地嘅係啦，咁但係就呢啲唔影響嘅。咁後面咧就係阿 Eddie 啦，咁就睇唔到個樣嘅，跟住同埋阿毒魔咧就附咗落隻馬度咁樣，即係毒魔馬啦、毒馬啦呢就係咁樣，跟住就係
喺啲火度咁樣啦，即係應該係點講咧？其實係我諗應該係啲雲咁樣嘅啫，係啦。但係佢就做到好似火咁樣咯，係啦。因為就我記得好似咁，我印象中咧就其實咧佢附身呢一幕咧應該係喺野外嗰度嘅，係啦。咁呢一個我諗應該係一個天咁樣咯，係啦。咁但係就佢加入咗啲藝術嘅元素咁樣啦，所以就整到好似火咁樣啦。咁啊對應翻出面呢度咁樣啦，係啦。咁所以就 OK 嘅啦，即係呢一個嘅終極一武鐵俠。好啦，咁開心啦，咁梗係拎翻第一同埋第二出嚟啦，係咪先？咁啊，第一集嘅時候咧就係咁噶啦，咁啊鞋面咁樣啦吓，就係一個毒魔嘅側面啦。咁其實咧好得意嘅佢呢一個嘅第一集咧，佢係出咗兩個版本嘅，係啦，有個係咪嗰啲咩 BD 連 3D 係啦，就唔係 4K BD 加 bonus 咁樣啦，係啦，即係我呢個係3碟裝啦，佢有個好似係我印象中係2碟裝，就係一隻又係好 art 嘅成件事，就有一個毒魔咧喺正中間，跟住就嗌即係咆哮咁樣，其實嗰個我都中意嘅，係啦，咁但係就如果你計碟咧，就呢個着數啲，因為有隻 bonus 咁樣係啦，咁所以就我都係揀呢一個嘅側面咁樣，即係又係好 art 噶，畫出嚟咁樣嗰啲感覺，哇正！跟住後面咧就係一個嘅收納佢嘅箱，即係有個瓶咁樣啦，有個瓶子咁樣就即係第一集捉咗佢哋咧，就韞住佢咁樣噶嘛，即係嘅情景咁樣咯。佢係個設計。跟住裏面就第一集咧就出面有誠意，呢度咧就係 hea 嘅，係啦，純粹咧後面咧就係銀色嘅啫。跟住咧第二集咧就都係一個鞋面咁樣啦，係啦。咁啊，血戰大屠殺啦。咁啊，正面就係咁啦。咁佢後面咧好得意，佢後面咧就其實咧係將呢一個嘅封面就放大咗嘅啫，係啦。咁但係咧就冇字嘅，係啦，就有個簽名咁樣啦，應該係嗰個畫呢一幅圖嗰個人嘅簽名啦。咁其實幾正嘅，我自己覺得。咁但係就佢呢個咧就有一個嘅標題咁樣咯。呢個鐵盒，即係呢個鐵盒係即係呢個標題 ，sorry 唔係鐵盒，係呢個鐵盒嘅標題就係整唔甩嘅，係啦，因為佢黑咗落去咁樣。咁但係咧，佢呢一個咧就唔係黑落去嘅，佢呢個純粹笠住咁樣，咁就有得拎走咁樣咯，係咯。咁所以就係啦。咁如果擺埋一齊咧，唔想有嗰啲嘅字啦吓，咁所以咧就可能要反轉佢咁樣啦，係啦。咁但係就我都係咁樣擺啦，係啦。咁啊，3套擺埋一齊先。呢個今次主角嚟啊，呢條片。咁但係冇辦法啦，要咁樣儲翻1、2、3咁樣俾大家睇，係啦。搞掂，係啦。咁啊，1、2、3，咁啊會嚟一個少少嘅馬拉松咁啊。煲晒佢咁啊 very good 噶啦，係啦，咁啊 OK 好，今次咧我哋呢一條嘅開封片咧就開到嚟呢一度先啦，咁多位觀眾，咁啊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去撳個 like 或者 share，如果想支持我嘅話，你可以訂閱個 channel，咁啊我而家咧都要去睇呢個毒魔3部曲馬拉松啦，我哋有條片翻嚟再見，咁多位，拜拜。